火車有冇特定一定嗰個叫做流程嗰個 step 點樣鎖法嘅咧？其實每一個地方都唔同嘅，每一個地方都唔同嚇，所以咧我哋要根據翻，如果大家喺呢度嘅，梗係根據翻呢一度嘅 procedure 啦嚇，嗰個鎖車程序去做嘅啫，方面要求係啦。一般嚟講咧，即係我俾個大概個 standard 嘅流程俾大家，即係起碼有個大嗰個流程係點樣做法？第一，鎖車，通常一般咧，我哋係見到部車真係違泊，而司機不在場，見佢都可能阻一段時間啦。我哋一定首先就會咧發出一個警告信息，貼喺佢個擋風玻璃，示意警告呢個司機將部車盡快將佢駛開。而嗰個警告信大致上嘅內容咧，都係講翻有關某年某月某日邊部車牌，乜嘢時間發覺你違例停泊咗喺呢一個咁嘅地方，呢個車路。咁而家咧就可能到地方唔同，而家30分鐘後或者呢1個鐘後，如果你唔將架車，即係話個司機你仲唔將架車移嚟咧，我哋就會將你架車會進行咧鎖車㗎啦。大致上個內容係咁。好啦，另外有一樣嘢想提翻嘅，呢個係關於係實戰嗰陣時嘅。如果當你發覺架車個擋風玻璃本身係有呢個聯絡電話的話咧，記住有聯絡電話的話咧，我哋盡量咧係會聯絡個車主先嘅，聯絡個司機，叫佢盡快揸開架車。因為咧，我哋避免日後有爭拗，因為個司機會話：喂，我有聯絡電話，點解你唔即時聯絡我，又即刻就鎖我車啊？我哋費事有呢啲不必要嘅爭拗啊！即係我哋已經盡量做到合乎嗰個即係條例嘅要求啊！因為如果唔係咧，就費事有打官司啊，有麻煩呢啲嘢。好啦，另外咯，鎖車嘅流程記住。我哋每一個 step 咧都需要做咩咧？都需要做影相記錄嘅。OK， 例如咧，我哋譬如話，喂，放咗封警告信之後咧，我哋必須要影翻幅相做一個記錄。好啦，而事後真係譬如話，若干時間我哋真係需要向嗰部車進行鎖車的話咧，其實我哋都有一定嘅程序同埋規定嘅。記住，如果個鎖車器我哋真係要鎖車咧，我哋必須係要鎖咧，係有司機嗰個位置嗰個車轆嘅。咩叫有司機嘅位置啊？即係唔係前左就前右㗎啦，只不過嗰架車究竟係左軚定右軚咁解嘅啫。OK， 理解啊嘛？點解我哋會咁做咧？因為我哋避免就係話，喂，如果我哋鎖錯轆的話咧，就俾個司機有藉口啦，就話：喂，我都睇唔到，我上車睇唔到，咁我開車整爛咯，係咪先？所以我哋一定要知道鎖車，我哋必須要鎖邊個轆，有司機位嗰個車轆嗰邊鎖車嘅。好啦，同時之間咧，其實我哋如果鎖車之前，或者未鎖車之後，鎖咗車之後咧，我哋必須都要影翻幅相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如果我哋咧，鎖車之前我哋唔影相的話咧，咁如果本身嗰個車胎或者個車鈴有花有爛的話咧，咁我哋就大件事㗎啦。因到時俾人話：喂，你鎖車令到我個車胎或者個車鈴有損壞。所以我哋點解就話：喂，鎖車之前同鎖車之後必須要影相做一個證據嘅，即係避免日後有爭拗就係點解啦。OK， 起碼了解咗呢幾樣嘢先。當中成個過程咧，鎖車亦都係啦，必須得到管理處啦，呢度管業處嘅批准嗰個 approve， 你先至會做呢樣嘢嘅，唔係話你真係自己落亂自己執行呢樣嘢啦咁一定要需要咁樣啦。OK， 好啦，咁另外啦，如果即係話，喂，如果司機調翻轉喎，司機有冇聽過一啲嘅事件啊？
喂個司機可能有機會咧蓄意破壞整爛嗰個鎖車器，將架車揸走，有冇聽過呢啲事啊？如果真係發生呢啲咁嘅嘢咧，咁唔使講，其實佢係仲多咗一犯就係刑事毀壞。記住啊，所以唔使擔心，佢自己衰嘅啫。佢整壞個鎖車器，一走了之的話咧，咁佢仲大件事，佢仲大件事。OK， 所以我哋知道最好就係有殺戮鏡即係睇會唔會嗰個位置有呢個CCTV 可以錄影住control 就要靠喺嗰啲情況就要去錄影住嗰啲相關位置啦。會唔會有人嚟攞車有冇人嚟整爛啲嘢等等呢啲咁嘅情況咁呢個關於咧就私家道路關於鎖車嘅情況 ，OK？ 呢度有冇問題先？喺呢方面 ，OK 啊嘛 ？OK， 好啦，如果係嘅，跟住我哋講另外一個課題就係講咩咧？就係講呢個咧事件報告事件報告寫嘅技巧。好啦，咁事件報告咧，我哋好基本咧就話因為好多時咧，我哋日常工作裏邊咧，可能會發生唔同大小嘅事故嘅咁而咧，甚至乎咧有好多情況咧，我哋會需要寫報告，去記錄翻，或者咧去總唔知記錄翻，或者係需要再 further， 即係再深入再其他嘅調查。好啦，咁我哋了解究竟我哋嘅事件報告首先係有啲乜嘢事項需要記錄先其實我哋事件記錄咧需要最基本有幾樣嘢我哋必須要有啦，例如你哋嘅崗位名稱即係邊度發生咁事件報告嘅類別係屬於邊一類嘅性質事件發生嘅日期時間必須有嘅咁事發嗰個位置即係指嗰個 location 喺邊度咁例如譬如話location 如果地點我哋就講 location 如果其他嘅可能牽涉到唔係單位嘅，牽涉到可能一啲嘅設施嘅，我哋就講設施咯。如果有 number， 我哋通常都會記錄翻嗰個設施個 number 係乜嘢好啦，咁由誰發現或者通知保安嘅咁有機會係我哋自己本身同事發現，有機會又係啲客戶發現咁我哋都要知道由邊個去匯報先，係報呢個事件先發現嗰個日期時間又係嗰個時間好啦，同事到達嘅時間另外咁有冇損失？最緊要有幾樣嘢我哋要知道嘅。有冇損失財物嘅名稱有冇財物損失先損失個金額有幾多先事發前後離開嘅人士等等，如果有需要呢啲都要㗎好啦，另外如果係需要報警處理的話我哋會寫多啲嘢嘅，一定多咗嘢報警嘛。咁報警時間日期由邊個報警到場之後報警嗰個警員編號如果有警車、救護車、消防車到嘅時間全部都要記錄有冇佢哋係屬於邊間館或者有冇車牌咁佢哋處理完嘅離場時間仲有警察係邊個可能依度嚟講係黃竹坑警署香港仔呢度可能係香港仔，有冇佢哋本身警察嗰個檔案編號即係俗稱佢哋嗰個叫做 IN 或者 RN IN 或者 RN 諸如此類呢啲嘅 OK， 咁呢啲係必須要有㗎好啦，另外嗰個事件經過嘅詳情同埋我哋保安員所採取嘅行動有冇做過啲乜嘢好啦，另外我哋要知道少少一啲嘅概念先咁譬如
喂如果係由保安同事寫嘅。